2026年5月23，花墟，旺角花墟。前面就係花墟道，前面左轉，公廁轉彎位，都係旺角球場。今日好似係杯賽嚟嘅，即係要分勝負嘅。可能要加時啊嗰啲嘢，唔緊要啦，做到幾時就做幾時啦。做埋今日，下一次嘅旺角場都唔知幾時有啦，都未掟出嚟。今日23號，或者遲啲啦。好啦，而家都爭咗大半啦。直接行去簽到啦，唔好上4圍坐啦，差唔多啦，開1點，我哋開工。好，就影到呢度先。前面呢就球員通道，球員就出去球場就係呢個位啦。今日呢就流浪對呢一邊就流浪嘅更衣室，出球場。呢一邊咧就係大埔嘅更衣室，大埔對流浪，仲有10幾分鐘完場，大埔領先2-0。如果係有分勝負咧就冇得加時，正路都大埔贏2球都穩陣㗎啦，我哋就冇得加時啦，我哋冇得補水，呢度就更衣室。我哋俗稱叫後台啦。好啦，到收工啊，睇下點啦。又係呢個位置啊，旺角大球場收工，6點，順利。好似冇今個月啲工作，係咯，20幾號嗌冇嘢做啊，冇辦法啦，做少啲啦，係咪咧？好似真係冇㗎啦，我記得。唔好理啦，下次再有嘢做先再記錄啦。今日就影到呢度先。